呢度係一個廚房，一個廚房。呢度有一個男仔，我係女仔，佢係男仔。個男仔攞住啲碟，攞住啲碟。佢攞住幾多隻碟呢？佢攞住1、2、3、4，佢攞住4隻碟。佢攞住4隻碟。呢度有一隻貓，呢隻貓瞓咗喺度。呢隻貓瞓咗喺度，瞓咗喺個地下度。呢度有一個女人，呢個女人應該係男仔嘅媽媽。男仔嘅媽媽，媽媽喺度做咩呢？媽媽喺度煮嘢食。媽媽喺度煮嘢食。我哋見到下面、上面、下面，我哋見到下面有個焗爐，呢度有啲刀，刀係用嚟切嘢嘅，我哋見到呢一度有一道門，呢度係一道門，呢道門打開咗，而家道門打開咗，而家道門閂埋咗，道門閂埋咗，打開閂埋，打開閂埋。呢道門打開咗，唔知入邊有啲咩呢？唔知入邊、出邊、入邊，唔知入邊有咩呢？呢一度有一棵植物，呢一度喺個天花板，呢個天花板有一盞燈，係一盞紅色嘅燈。呢度係紅色，呢個亦都係紅色，呢度都係紅色，呢個都係紅色。天花板掛住一盞燈，喺張台上面，呢張係一張台，喺張台上面有兩個杯，飲水嘅杯。個男仔準備將啲碟擺喺台面，男仔喺度幫媽媽手，